係，大家好啊，又係我木頭哥啊。咁琴晚就美國個股市又大跌啦，咁所以咧就都想講下自己睇法啦。咁今個星期咧就百萬增倉交易血淚史咧就唔得閒做，咁基於一啲個人原因啦。咁但係都有朋友想聽下我睇法咧，所以就即刻就錄條片啦，因為唔係好想打字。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subscribe 同埋去訂閱我哋嘅大學投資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今日嘅標題咧就係美股末日啊，借機會啊。咁先睇睇個免責聲明啦。咁回顧翻咧就過去呢一個星期咧就一堆利淡嘅因素啦，咁先就係攞翻 payroll 啦，咁就大勝預期啦，咁所以就令到大家覺得係加息啦，咁所以就個市就插啦。咁bond yield 咧就即刻彈咗上去啦，咁加息預期就升溫啦，咁油價咧依然係高位啦。咁金價就唔使睇啦，打仗咧就都係一個煙幕啦，咁但係咧就過呢個星期咧都係因為呢啲嘅消息咧，又令到個 market 有少少 pullback 啦。咁值得留意咧就係侵嘅reaction。佢其實琴晚咧喺 Truth Social 嗰度咧就出咗個 post 就話喂個飛龍係好嘅話，個飛龍咁好嚇，咁個股市升喎咁樣。咁但係咧呢樣嘢咧市場冇理佢。嗱呢樣嘢就應驗咗咧就係good news is good news bad news is good news， 即係當個 market 係好嘅時候咧就係bad news is good news 係咪？咁但係當嗰個市場大家覺得係即係利乜嘢都利淡咧，其實咧就咩消息咧都係會淡。咁其實呢樣嘢咧就等於咧你嘅朋友或者你嘅伴侶。咁當佢咧發脾氣嘅時候咧，當佢心情唔好嘅時候咧，其實咧你講乜嘢咧，或者佢聽啲咩接收咩信息咧，佢嗰個情緒咧都係會爆發嘅。咁其實 market 咧嗰個市場情緒咧，即係其實大家都會明白咧，其實有好多時候咧都唔係好理性嘅。咁變咗就係當係有一啲情緒有一啲嘢去觸發到嘅時候咧，其實啲人咧有理冇理咧就沽咗先，甚至乎咧就係因為嗰一下嘅 trigger 咧而觸發咗一啲程式交易咧，咁令到咧就係嗰個美市咧嗰個跌勢咧非常之急勁。咁另外咧啲利淡因素就係AI 嘅資本開支就增加咗啦。咁但係有趣嘅係咧就係 Google 咧喺佢發布咗就係話要增加去集資呢個800億啦。咁連巴郡咧都有入資入股嘅時候咧，咁多嗰一刻咧個市場咧就係將 Google 咧沽咗落去。咁但係喺琴晚個表現嚟講咧 ，Google 咧就竟然咧係守得住，即係話咧啲大盤咧或者一啲即係啲基金佬咧，佢哋咧就睇到嗰個價值，因為連巴菲特啊都喺即係350蚊嘅水平嗰度去買入咧，咁變咗咧其實咧係見到個底嘅。咁即係喺呢個大冧市裏邊咧，大家抽翻出嚟去睇清楚咧，其實咧喺個別個股啊或者個別板塊嚟講咧，其實市場咧係揾緊一啲機會嚇。咁唔知後續係咪再跌啦？咁但係暫時呢一刻嚟睇咧，似乎咧如果大家見到有個股喺大冧市嘅時候係企穩，而又真係出現咗一啲reward to risk 係好高短線嚟講咧，佢企穩由基本面係非常之好嘅話咧，其實呢啲係值得留意嘅。咁跟住咧再睇睇個市寬指標咧，
就其實個 equal weight 指數咧由高位拉回啦，咁但係咧就未到清倉水平嘅嚇。咁呢一刻咧個判斷咧就係嗰個市寬係轉弱咗，但係咧就未去到咧年頭嗰啲咧就哇一路咁樣衝落去咧，基本上都係即係嗰個市寬轉差咧，就其實就真係一個冧市嘅情況，就未去到呢啲位置。只不過咧呢一刻咧就係短線咧就有拉回。咁如果咧係純粹係一啲高位拉回之後咧，喺呢啲相對低嘅位置咧有個 support 咧再熬翻上咧，咁其實呢啲咧就係非常之好嘅一啲嘅進場點嚟嘅。咁如果喺技術形態嚟講，呢個就好明顯就係個吸血 candle break out 之後跟住回踩，咁後續咧係到底係升定跌咧？咁好簡單就跌穿就清倉咯。咁但係呢一刻咧就未到清倉嘅一啲嘅信號。都係睇翻個納指高位咧，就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跌穿咗嘅。咁但係你話跌穿咗係咪就一定係清倉咧？只能講就係話科技股咧，短線咧係轉弱咗。咁但係如果下個星期咧呢個位置咧開始出現咗一啲嘅support，開始喺呢啲位度浮浮沉沉，咁又係咪機會咧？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其實NDXE 咧，我觀察咗都好多年㗎啦。其實咧好多時咧都會喺一短線嚟講咧，就會係跌穿之後，跟住再抽翻上去，跌穿又抽翻上去，跌穿又抽翻上去。咁但係咧呢個點解我依然會睇咧？就係佢短線嚟講，技術上佢係有個拉回嘅情況嚇。咁變咗咧就係多咗一個警號，就係如果佢之後佢再懟落去咧，咁即係話市寬轉弱咧，就連埋個標普500 equal weight 嘅指數咧都懟埋落去咧，咁基本上咧就係個市就會震散咗啦。咁就真係清倉啦。咁但係呢一刻咧就未去到一個清倉嘅 level，咁所以就要持續觀察嘅。咁但係喺呢一刻咧就有貨嘅朋友咧就如果 set 咗止損打中咗咧就冇再買翻啦。就呢一刻咧就要忍一忍手嘅，特別係做一啲短線嘅交易嚟講，一啲高槓桿嘅策略咧，就呢一刻係要忍一忍嘅。咁再睇翻咧就係標普500呢個50天線嘅水平咧，其實依然係喺50幾%嚇。咁呢個指標咧就好吊詭嘅，就其實呢個指標咧係用嚟撈底嘅，就唔係用嚟睇市寬嘅。咁簡單講就係咧，當嗰個市場咧係牛市嘅時候咧，佢會好集中一啲強勢板塊咧。其實佢市寬咧喺50呢啲水平咧依然係好牛嘅。咁但係咧調翻轉嚟講咧，如果咧當個大市係連啲強股都沽埋咧，衰到咧就係去到20呢啲水平咧，咁咧就係好多時都係大市見底，甚至係撈貨嘅機會。咁但係呢一刻咧就唔係，咁所以咧就要即係有耐性啲嚇，又或者陣間都分享嘅就係一啲個別板塊咧，我就即係會慢慢分住撈咁樣咯嚇。咁200天線股票比例都一樣啦，都係50幾水平咧。咁依家呢一刻咧就未到係一個真係撈，即係真係大市見底，即係一啲好 critical 嘅一啲嘅水平。咁CNN Fear Index，因為 Fear and Greed Index 啦。咁對比翻今年年頭4月咧，就係跌到個位水平啦。咁但係依家咧都係講緊40幾度嘅啫，42、47呢啲水平。咁係即係由最高位咧就拉回啦。咁你話之後係咪會插到去25以下咧？咁有咁嘅可能，有咁嘅可能。咁都係嗰句啦。如果當市場係好悲觀嘅時候，咁大家都要留意啦。咁再睇翻咧，就係喺過去10年咧嘅數據嚟睇咧，如果咧我喺50天線樓上，當個納指喺最高位跌6% 落嚟嘅時候，我就買一注，然後咧1個星期、1個月、3個月、6個月之後
就賣翻出嚟。咁到底發生咩事咧？嗰個勝率咧就出奇地高喎，真係好奇怪嗱。即係喺呢一度我唔係叫大家買啦，咁純粹係做一個統計啦。個勝率咧就係當你喺呢個情況咧買入之後咧，一個禮拜之後咧，個勝率竟然有60幾喎，竟然即係起碼唔係擲色仔先啦。咁但係呢個 reward to risk 咧就非常之差嘅，即係輸多贏嘅，輸多賺嘅。咁就但係咧以拉長翻個 time frame 嚟睇咧，1個月、3個月到6個月咧個勝率咧係高過70%嘅，而同一時間咧 reward to risk 係大過1嘅。咁變咗咧喺呢個時候咧，即係話當個市係急插係大跌，而佢又真係守到喺50天線上面咧，咁大家就要留意，就係拉翻長啲去睇咧。如果我分住去做一個策略嘅話咧，咁呢一度咧係一個相當高勝率，而同一時間咧嗰個reward to risk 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咧，咁就係好值得去留意翻。咁再用翻個20年嘅數據咧，如果我單日咧跌3%，而個指數咧都係 keep 住喺50天線樓上，咁到底我衝入去買一注嘅時候，咁發生咩事咧？一個禮拜嘅勝率咧就同擲色仔就差唔多，而且咧比小方佐單都好大，即係輸多過贏添。但係咧拉長翻咧1個月、3個月、6個月咧，大家見到咧個勝率一路增加1個月咧就依然都好差嘅，即係話咧呢一刻咧，如果你衝入去買咧，其實個勝率都唔係高嘅。咁但係咧拉長翻咧3個月嘅勝率係70幾，6個月嘅勝率80幾%咧，即係話咧個市咧調整咗一段時間之後，你撈個底分住買入咧，咁嗰個 reward to risk 咧就會喺翻度嘅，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就大家要多啲做功課去睇一睇自己嗰個策略係點啦。咁我睇翻咧就喺納指啦，咁其實短線嚟講咧就28,800啦，咁跌穿咗下一關咧就係睇27700嘅，咁再落咧就係前頂嘅水平咧就係上年頂咧就係26,250呢位。咁再睇翻咧就係喺侵侵關稅之後咧，其實大市拉回嘅黃金比率咧都係回到去0.382嘅水平。如果今次咧喺最低位拉上嚟，都係落翻50天線咧，呢啲位置咧，如果佢企穩咧，就可能咧係一個機會。咁過往歷史裏邊咧，其實喺侵侵1.0嘅時候，當時就係疫情啦，疫情之後急插啦，然後咧就一個好強勁嘅上升嘅，咁就好似啱啱今年年頭發生緊嘅事咁樣。咁其實喺當時咧個大市咧都係即係好無厘頭，都冇咩原因咁樣咧，就喺最高位咧就跌咗13% 落嚟。咁跟住之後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波幅，然後咧又再拉升，然後咧當佢升咗一段之後咧，又係跌咗12%，之後又係做一個好大嘅波幅嘅橫行，之後又再拉升，就直到咧就係2022年咧真係要大幅加息啦，通脹好高啦，咁當然啦，就依家市場呢一刻咧就係派錢緊咧，會唔會好似2022年咁嘅？咁但係咧暫時咧就即係綜合翻各大高手嘅一啲嘅睇法咧，其實美國加唔到好多息。另外就係如果因為下星期會有 CPI 數據啦，同埋聯儲局會新嘅主席Kevin Walsh 咧又會講嘢啦，呢個咧就會影響到大家對利率嘅走向咧，亦都會如果呢一刻市場好悲觀，而如果佢出嚟嗰個信號咧係令到大家冇咁悲觀咧，咁呢個又係另一個玩法。咁當然啦，咁即係
大家都係睇鷹嘅時候，佢再鷹啲咪夾落去咯，夾落去咁就冇計啦，夾落去咁要冧就要冧啦。咁但係即係如果喺侵角度嚟講，咁係咪又係咁咧？咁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市場博弈嚟嘅。咁但係暫時就未睇到呢樣嘢啦嚇。咁只不過就係話，當嗰件事未發生嘅時候咧，個市啦或者嗰啲人啦就驚咗先驚定先咁樣，咁一下懟一懟，咁變咗咧，其實係有啲 overreaction 嘅，我自己覺得。咁依家咧大家就經歷緊呢個短線嘅拉回咯。咁其實如果睇翻歷史咧，就係逢親呢啲短線拉回啦，即係未經濟衰退嗱，諗清楚，依家係憧憬加息，點解？因為個非農太好喎，因為即係 AI 咧就並冇係令到嗰啲 job creation 咧就降低，反而咧就業數字咧仲更加好仲請多咗人。咁其實係意味住係美國個經濟好好，美國經濟好，怕加息市跌，咁大家諗清楚背後個邏輯咯。咁另外再睇翻啲強勢板塊啦，SOX 啦，咁最高位拉回啦，其實就啱啱就跌到去呢個上升軌嘅底部，亦都喺20天線呢位。如果再穿咧就散咗啦，就好似今年年頭嘅黃金咁啦。咁但係如果呢啲位企穩咧，亦都係守住喺前頂呢啲水平咧，咁呢位確實係一個唔錯嘅進場點嚟嘅。咁亦都受惠翻就係話AI 嗰個發展咧，令到係好多一啲芯片嘅公司啊，一啲有專利技術或者同 NVIDIA 合作嗰啲公司咧，都有一個好強嘅股價上面都有個好強嘅支持咯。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係值得留意咯。咁 memory 嚟講咧，memory chip sector 咧，就睇翻隻 SNDK 咧，其實回望翻咧，當今年年頭都係好世界末日㗎，都係出現咗一個20% 嘅調整㗎。咁我喺呢啲時候儲貨啦，咁都短線都經歷過好大力小嘅拉回咧，都唔理啦，都係由佢啦。咁之後後續個升勢咧非常之強勁。咁有貨嘅朋友，咁呢一刻咁即係佢都係去到20天線啫，咁同埋20天線都有少少企穩嘅跡象咧。咁呢啲係咪機會咧？咁因為當佢升得好勁嘅時候，大家驚跌，咁而家跌咗啦，咁係咪再驚跌咧？咁呢樣嘢大家要睇咯。所以個總結嘅就係短線嚟講咧，就小幅係轉弱咗，咁但係就未到清倉信號嘅。咁亦都留意到就係個別嘅股票啦，同埋板塊咧係出現咗一個調整。咁短線嚟講都有一個拉回或者調整嘅機會。咁但係咧個股啊，或者啲強股咧依然係高位嘅。咁變咗喺呢個時候係清倉定係分住鬧咧？咁呢個大家要睇清楚自己嗰個策略同埋倉位係點樣。咁當然短線一啲高槓桿嘅咧，咁呢一刻咧就真係就好高風險啦。咁所以個展望咧就係我會 keep 住係去睇住個市況嘅變化啦。咁如果咧再插落去 EQV 指數係再插落去咧，咁就會觸發到一個清倉嘅一個信號。另外咧就係個股咧會繼續係會tighten 個 stop 啦，要將個止蝕止賺咧推高咯。咁同一時間咧，我自己就會 aggressive 啲咧，就會做一個換股嘅一個程序，即係咧沽咗啲短線係弱勢嘅，就將多呢筆錢咧就將佢咧分住撈咧，就係去買入一啲咧就強勢嘅板塊嘅 ETF。因為炒個股太難啦，太辛苦啦，我就寧願咧就買成個板塊咁樣咧，咁我倉位管理就容易好多，同埋咧我就可以簡化個組合咧，我就唔使成日吹太多咁樣。咁到最後都係嗰句咯，都係 stay invest 啦，stay foolish。
咁最後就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記得訂閱大人學投資嘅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我 Facebook page 啦。另外咧都新開咗個 Thread咧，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今集時間係咁多，下集再見。